而家星島就喺點亮華埠嘅現場，今年嘅美食攤位溫哥華特色大排檔再次回歸。顧名思義呢，就真係好似大排檔咁，香到隔離街都聞到啊！我哋而家就嚟睇下有啲咩美食啦。喺點亮華埠主舞台嘅哥倫比亞街，真係嘅，未入到嚟就已經聞到好香。參與嘅檔主呢，一啲係本身喺 Chinatown 已經好出名嘅餐廳，另一啲都係市集嘅常客嚟㗎啦。例如係兩款港式辣椒油 Holy Duck Chili 同埋 Mama in the Kitchen。但係特別嘅係有好多款限定嘅小食，沿住啲油煙味揾過去，就會有見到幾檔都係即場燒烤。啲啲貓嘅西貢小食拼盤仲係用炭火燒，嗰陣 BBQ 味真係令人流晒口水。我吃了那邊的chicken wings，然後還吃了咖喱魚蛋，然後吃了滴滴貓的那個西貢的小吃拼盤，然後還嘗試了這個油壓辣椒的這個 fish and chips。目前的話，最讓我驚豔的是那個炸雞翅，那個料非常非常好吃，想買回家的程度。然後就是滴滴貓那個小吃拼盤，就是滴滴貓是我最喜歡的越南餐廳溫哥華之一，所以他家東西基本上我沒有覺得不好吃，他家菜單也可以盲點，我就很推薦去他餐廳吃。我哋買咗雞翼啦，買咗雲吞，買咗 takoyaki 同埋炸魚，係啦。最好食 so far 係個雲吞，個雞翼未試，不過雞翼都好似好好食。個雞翼個樣好似好好食嚇，同埋個 portion 好大嚇。暫時我都係覺得個雲吞最好食。我哋食咗噶啦，冇得 show，但係呢個炸魚都幾好。哦，係啊，個 Kisha。唔錯嘅，佢好有少少呢個叉燒味，鹹鹹地、甜甜地咁。叉燒味好似好少，但係好脆，同埋個蛋個 custard 好滑，都幾好啊。啱啱提到嘅就係 Boku Bakery 同埋華埠燒臘合作嘅法式鹹批。每年點亮華埠都會有新款聯成特色菜式，華埠燒臘就係其中一個常客。我覺得每年我哋嘅反應都好熱烈㗎。咁當年今年有一個呢個係一個新產品啦，咁只係喺呢個週末去賣啦，所以好多人都會嚟排隊啦。咁我哋由12點開始賣呢，條隊已經排到去龍尾㗎啦，已經頭先。咁我哋今年就特登備多咗少少，因為往年呢，我哋都會45分鐘已經賣晒，好多人都好失望啦。咁我都話我唔緊要，我今年會備多少少，希望你哋下年翻嚟買啦。That's why I fulfill the promise， 今年會多少少咁，希望每個客人嚟到都可以試到呢個產品，同埋我哋華埠燒臘啲燒味啦，係。咁我哋華埠燒臘咧係一個做傳統嘅燒臘嘅餐廳啦。咁其實我希望可以多啲中國人或者係翻嚟唐人街睇一睇。咁我哋餐廳開喺唐人街，其實係為咗真係希望支持唐人街啦。咁可以多啲華人可以翻嚟睇一睇，行一行，食下嘢，去我哋周圍嘅博物館睇一睇。咁呢個係我哋個初衷，開呢間餐廳嘅初衷咯。今屆仲有另外3間位於片打街嘅店鋪，同一啲知名餐廳推出聯成特色菜式，都係只係限喺活動嘅2日限量供應。呢個係四希同埋 Dickies Dumps 合作嘅意式肉丸餃子，同埋葱油勁薑雞熱狗。熱狗加葱油呢個組合我都係第一次試，不過諗翻平時食白切雞都係點葱油噶啦，其實都係熟悉嘅味道，都幾夾。今屆嘅點亮華埠已經圓滿結束，中意品嚐美食嘅話，我非常推薦下年一定要嚟試下。想知道更加多溫哥華嘅資訊，記得讚好同訂閱星島溫哥華嘅 YouTube Channel。